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想同大家做一個非常之簡單嘅卡套。我哋可以放好多唔同嘅嘢㗎，譬如八達通卡啦、信用卡啦、名片啦，甚至乎係 K-pop 嘅卡都可以。我哋而家開始啦。首先我哋預備3塊布，其中一塊布咧我哋係10cm 乘13cm，裏邊咧就係5cm 乘8cm，就好似而家片咁樣，跟住去剪。咁我哋咧畫好咗裏邊嘅長方形之後咧，再向裏邊1cm，再畫細一個框，之後就剪走佢。下一步咧就好似而家片咁樣啦，向4個角剪少少。再之後咧，我哋而家係布嘅底面，向上接，4邊都係咁樣。接好之後咧，就將佢車一行線。車好咗之後呢，我哋而家放埋一邊先，將其中一塊布攞出嚟。另外呢，因為我哋呢都想整翻個扣掛住佢嘅，咁所以呢就會預備一個小嘅絲帶啦，或者塊小嘅布都可以。咁而家喺其中一塊布嗰度呢，我哋做一個記號，揾出去中間嘅位置。之後呢，將一條絲帶或者布帶或者係布都可以，布條擺喺中間嘅位置。然之後呢，用埋另外一塊布，面貼住面，底向住自己。之後呢，我哋距離布邊大約0.5cm，喺上邊車一行線。下一步，我哋將呢塊布反轉，整理好。再之後呢，攞返最開頭中間有個窿嗰塊布出嚟，好似片咁樣向內接，大約1cm。之後呢，喺個邊嗰度再車一行線。題外話，因為今次呢一個卡片套呢，我嚟載 K-pop 卡嘅卡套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就用咗防水嘅布，但係其實呢，大家用任何一款唔同質料嘅布呢，都可以車呢個卡片套嘅。再下一步呢，我哋將3塊布跟次序咁樣重疊。咁我哋呢，就將佢車左右同埋下邊，上面記得唔好車啊，因為留返嚟攝卡用嘅。咁因為呢，今次呢，我就會有一個硬嘅卡套呢攝入去。咁所以呢，我就可以先度好咗位置。大家可以用一啲水溶性嘅筆喺側邊做個記號。咁但係如果車熟咗嘅話呢，基本上呢個步驟都可以慳返嘅。要預位呢，係因為如果車得太入嘅話呢，咁我哋就攝唔到呢個透明嘅卡套啦。咁如果車得太出嘅話呢，咁個卡套呢又會鬆喎。之後我哋好簡單咁樣沿住剛才畫嗰3條線跟住嚟車，咁就可以㗎啦。再下一步，我哋預備咗一個9瓦嘅鉸剪，喺側邊3邊剪走多餘嘅布。最後一步，大家加埋個鎖匙扣喺上邊，咁就可以完成㗎啦。我哋而家剪咗3邊之後呢，試下插個透明卡套入去先，非常之啱位㗎，又可以防水啦，又可以保護張卡。而且仲非常之實用，好快就可以車到好多個啦！多謝大家收睇，請訂閱我嘅頻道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